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芝。咁啊，身太強咧就未必係好事，咁會滅絕財官印嘅。咁我咧就借呢個命盤就同大家分享一下男命丙火日主，咁生於5月。喺5月嚟講咧，其實係相當強旺嘅一個八字嚟㗎。咁嗰度有5味合化火啦，自己仲有個卯木喺度，木生火，即係話整個地支裏面咧都係一盤火。所以咧身強太旺嘅時候咧，好多嘢埋身嘅時候咧，係自然消失咗。咁啊，包括事業啊、工作啊，比如話有個位啦要升喎，咁但係唔知點解喺度等啦。等到嘅時候唔關我事喎，即係話會消失咗嘅。咁因為咧係火太強，喺命盤裏面事業星咧係水嚟嘅，咁呢個水就自然蒸發咗啦。咁就算水想幫啊，咁一含埋佢就已經飄散晒㗎啦。咁講得唔好聽一句，人哋話嘅見財化水啊咁樣。咁即係話，我又唔係唔等待，又唔係唔做，咁但係每次等嚟等去咧，都得個吉。咁咧就係呢個盤其中一個特點嚟嘅。咁因為本質太強，會影響到個水啦。咁同埋人哋欣賞你嘅，比如有啲人咧就話：喂，呢個僆仔啊，好醒㗎，呢個僆仔做得嘢㗎，點。咁呢啲雖然咧就冇咩實質嘅江湖地位啊，因為佢冇即刻升咗佢啊嘛。但係人人咧都識得佢都話。哇，靚仔醒目喎，咁啊，好似成個口碑咁啦。咁喺呢個命盤裏面咧，水就係事業，就係名望、名譽星啦。咁因為身旺身強啊嘛，咁呢個火咁強嘅時候，第一我唔需要人幫我，我自己做到。咁你幫我係話幫我咧，就分咗我一啲嘅嘢啫，就唔等於我唔掂要揾你幫手。咁要分開呢樣嘢，而且咧好得意喎，人哋咧唔係自然會欣賞你喎。人哋係覺得你係理所當然嘅，呢啲嘢咧你應該識嘅。咁樣人哋隔離嗰個咧無情乜都唔識嘅，咁咪有位又俾佢坐上去咯。嗱，命主咧就容易有呢一種咁嘅現象走出嚟㗎啦。咁因為個水係唔夠強，咁呢個八字裡面能夠攞到好理想嘅水係邊個時候咧？全部都係盲運啊！呢個真係俾佢玩正。咁心態目前只有勤力啲啦，先難後易。慢慢地做咯，或者有啲叫先破而後成，即係先前有啲嘢都係做下又唔掂咁，而後邊咧就直情咧唔使我做都有收穫，有啲美好嘅嘢嚟啦，即係有啲咁嘅概念嚟減輕自己嘅心理或者情緒上高嘅負擔啊壓力。第二就係話我哋知道之前難啦，之前有困咗，我哋要睇下之前我嗰度有冇俾我去改變啊，去做，去揣摩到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比較更積極嘅做法。千祈唔好一樣嘢就係話個盤係咁，條命係咁，講個先難後易，咁做嚟做乜啊咁難？點解會話唔好咁咧？因為呢個咧係預咗喺度，而你尾後雖然行好運，或者尾後咧係有蘋果俾到你啊，咁但係你之前面對嘅困難啊，尾後嗰個蘋果咧就有幾大噶啦。咁或者係幾多數啦？咁喺你食得嘅甜嘅時候，點解得一個蘋果㗎咋咁好食？咁因為你之前頹廢嘅時候冇乜點做啊嘛。咁但係尾後咧擺明你就攞到甜嘅，咁咪俾一個你咯。咁但係如果之前再勤力啲，咁喺遇到披荊斬棘嘅，咁你尾後可能有成籮成箱咁俾到你。咁呢個咧就係因果嘅道理啦。咁睇翻呢度啦。咁呢度嚟講咧，就係話你有2個財星，但係你調翻轉嚟一樣係要水，個金咧都係要水。點解啊？咁猛嘅火，金得個亮點喺地支下面咧係冇金色喎，咁即係話個財好虛薄，冇根基嘛，係唔穩嘅。咁虛財都未夠喎，咁令佢頭痕嘅地方咧就係火盛喎，成個地支都係火。喺呢個情況底下，2點金咧都唔夠用。原來咧，每一個火咧就代表你啲兄弟或者其他嗰啲有血緣嘅因素。咁因為你係火，佢哋都係火啊嘛，係家族就兄弟。喺學校就學兄學弟啦，咁同輩同埋一個緣嘅。咁嘅情況下，我克金，佢都係克金噶嘛。咁啲火咧都會燒過金啊。燒金咧就代表住爭啦。咁因為你覺得少，同樣佢哋都覺得少嘛。你話既然有擺咗喺度嘅時候，咪鬥快咯，再增加多啲咯。咁所以呢個盤裏邊咧就構成咗一個逢係火咧有個特點真財。咁唔論你喺內財，因為正財我哋叫內財，咁外財就係偏財。
咁命主兩邊都有，但係兩邊咧都虛薄，咁都仲未夠喎，仲露咗個頭出嚟。咁呢啲咪係藏喺個底咯。嗱，呢個透出啦，咁你兩粒都喺上高嘛，下面完全冇，即係你有幾多底子，全部就俾人睇晒。咁你透咗出嚟，睇下邊個手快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邊個手快啦。嗱，命主透出就 OK 嘅。咁但係依個咧就自成一體。從內財方面咧，嗱就少啲俾人哋喐到嘅。但係外財方面咧，即係話呢個公家地方，咁又唔係你，又唔係我嘅，咁呢啲係叫做屬於公家。好似咧就俾人睇到公家嘅揾食工具啊，或者可以換翻錢啊，嗰啲任何嘢都好啦，都會俾人搶嘅。咁呢個咧就着數啦，因為呢個啱啱咧就係呢個嘅下邊，而你呢個咧就唔係財星，所以呢個盤裏邊如果論財氣嘅話，喺四柱裏面咧，呢個命主嘅財的確係弱嘅，有得嚟嘅外財都好，因為唔夠人哋強啊，人哋快手過你一啲，你只能夠揾到啲正財內財。咁可以慢慢積聚積落嚟。咁如果有啲外財爭嘅，就好簡單啦。出嚟做事，如果係話拗津貼啊，命主都係弱嘅。除非每個人都有份分嗰種啦。咁因為呢啲偏財外財咧，都係比下面呢一個丁火呢粒星咧就搶去多啦。今期我哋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我哋再詳述呢個盤。